否卦嘅大象辭，大象辭即係話呢個唔係原作者啊，我當原作者係周文王先啦，即係呢個唔係周文王嘅説話嚟嘅。咁係邊個咧？啊，暫時我當佢係孔子先啦。啊，咁我其實真係相信就係孔子㗎嚇。OK，否卦象辭佢講乜嘢咧？佢話天地不交啊，咁就否啦。啊，天同埋地，我哋知道其實就係講緊上司下屬啊，上級下級。咁呢度講多少少咧？其實我成日都講上級下級，係唔係一定係代表職場上面嘅上司同下屬咧？其實我認為唔一定係嘅啊。你就算套用喺一個家庭入邊，咁你邊個係天啊？父母咪天咯，啊，即係子女咪就係地咯。你套用喺學校嗰度，咁你校長啊、老師咪天咯，學生咪地咯，啊，其實就唔一定係話職場啊或者官場啊咁樣。OK， 天地不交啊，就否啦嚇。咁佢呢個所謂交咧，呢個字咧，其實即係溝唔溝通到咁解。咁我暫時個人嚟講咧，唔係好信嗰套乜嘢又陰氣又陽氣，即係嗰啲㗎嚇。嗱，咁嗰啲將來有機會先再詳細講啦嚇。總之天地冇溝通，咁咧就否啊。嗱，呢啲唔需要解釋，但係最尾嗰句就值得解啦。君子以儉德辟難，不可榮以祿。咩意思咧？啊，君子以儉德，嗰個儉德係乜嘢嚟嘅咧？當無法溝通嘅時候啊，即係你上司同下屬溝通唔到嘅時候，你作為嗰個領袖啊，你就要點樣咧？發揮你嘅儉德，即係德咧，即係嗰啲美德咧，就有好多種唔同嘅美德。咁其中一種美德咧，就係自我約束，就叫儉啊。咁我哋話慳儉係嘛，即係呢個就係自己要約束住自己，唔係隨心咁樣去做嘢，唔係話想做就做，想講就講，約束住。咁咧點解要約束住咧？就係辟難啊嚇，辟難嗰個難字係代表麻煩咁解，即係避嗰個辟嘅，即係避啦嚇，避開嗰啲麻煩。即係你唔咁樣做，有咩後果咧？都未必話咩嘅，即係可能你好多麻煩嘢咯嚇。咁你要避開嗰啲麻煩，咁你咧就要自我約束下，不可榮以祿啊嚇，唔可以榮以祿。咩叫榮？咩叫祿咧？祿簡單講咧，就係其實即係財富。祿就係財富啊，福祿壽嗰個祿啊。咁咩叫榮咧？榮咧就係虛榮，即係虛嘅。榮就係即係好似嗰啲火燒得好盛咁樣咧，即係其實係虛嘅。佢嘅意思係咧，你唔可以用財富去炫耀自己嗰個地位。即係話，當你面對下屬，下屬唔服從嘅時候咧，你唔可以話即係我講你就要聽啊！我一定啱嘅。點解？你睇下我而家幾咁成功啊！你睇下我幾多身家啊！甚至乎恐嚇，即係例如話哦，你唔服從，你信唔信我扣你人工啊嗱？我扣你啲糧餉啊嗱啊！即係甚至乎係咁樣，就唔可以咁樣啊！目的係乜嘢啊？即係要令人哋服從咯嚇，就唔可以咁啊！喺我哋今天社會上咧，有好多時即係你會聽到有啲上司同下屬有爭拗嘅時候啊，即係老闆啦嚇，老闆同員工爭拗嘅時候，
拗唔埋嘅時候，拗唔掂嘅時候就你信唔信我炒你啦？即係咁嘅，即係唔可以咁啊！嚇，孔子嘅意思即係話以事論事啊嘛嚇，即係咁樣。OK 嗱，咁呢個就係象辭啊。天地不交彼，君子以劍得辟難，不可榮爾祿啊！好，呢部分講完啦。